大家好，我係心情行動慈善基金輔導員 Charmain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靜觀點樣影響住我哋嘅大腦運作，令到我哋可以輕鬆啲咁樣去調節我哋嘅壓力。研究顯示，當我哋練習緊靜觀嘅時候，我哋個大腦入邊控制住壓力嘅嗰個部分杏仁核，佢係會比較平靜，而我哋嘅理性思考同埋情緒調節嘅部分前額葉皮層就會較為活躍。呢一個轉變講緊嘅係令到我哋更加有空間可以調節到我哋嘅情緒，令到我哋嘅壓力漸漸調節減少。另外，當我哋練習靜觀嘅時候，我哋身體入邊嘅皮質醇水平會下降，令到我哋嘅身體更加平靜，並且我哋嘅情緒亦都會更加穩定，令到我哋可以好似個身體撳咗一個 reset 掣一樣，去重新激活我哋身體嘅放鬆反應。就好似我哋嘅身體需要去做運動一樣。靜觀練習就好似幫我哋嘅大腦去做運動，去訓練我哋應對壓力，令到我哋嘅腦袋更加有彈性去面對壓力，並且調節我哋嘅情緒。記住，其實減壓唔一定好複雜，我哋每日1分鐘嘅靜觀練習，其實就可以長遠地幫助我哋去調節情緒健康。